中間呢個二龍吐珠啊，應該係定係二龍珍珠咧？嗰、個夜晚開咗好靚啊，裏邊又有燈。二輪嘅客人咯，應該係7點嗰陣入席嘅。我第一輪咧5點鐘啊要坐低開始食㗎啦。嚇得我啊！即係其實寫好晒啦，同埋要隻乳鴿咯。正常㗎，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而家廣州人咧過節咧就係咁樣食飯㗎啦，即係佢唔會話。各位觀眾大家好，大家留意呢個地方。我話計翻時間咧，其實今日係中秋節正日嚟嘅。我話説琴一日咧，上一集啊已經去同阿爸阿媽食個中秋節大餐海鮮大餐。咁啊今日咧就同老婆兩個出嚟浪漫一下，就行文化公園。咁啊你哋年輕嘅時候咧，如果喺廣州當時係咪會有去文化公園好浪漫咁行下拍下拖㗎？我好多觀眾，仲有咩？荔灣湖。唔係講我哋喎。即係我媽哋嗰個年代啊嘛。即係佢阿媽嗰個年代。我老豆帶阿媽哋嘅荔灣湖。水入去。哦，以前係要俾錢嘅。係要俾錢，但係有一個地方。就有啲地方可以偷走入去，就慳翻啲隻佢阿爸阿媽。而家就全免費啦，市政嘅公園。咁今日咧，我哋就要做嘅事情咧，就係嚟行下文化公園，賞下月咁咯。而家晏晝未夠5點，咁啊早啲過嚟睇下，費事等人太多啊嘛。講埋啦，其實琴晚就想嚟㗎啦，但係後來冇去到。琴晚如果大家有睇上一集最後嗰部分咧，咪好多人嘅喺嗰個黃沙地鐵站嗰度。原先想過去，都有1秒鐘諗過嘅，一睇見咁唔去。今日再嚟。如果有香港觀眾唔知道乜嘢叫文化公園咧，大概等於香港咩荔園咁上下啦，係啦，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嚇。即係以前係會有人喺度表演啊，又會有菊花展啊咁上下嘅東西咯。係啦，就係以前因為個城市以前係會比較細，冇辦法去太遠嘅地方嘛，要有啲表演睇啊，就要嚟文化公園㗎啦。文化公園咧。每年去到譬如話中秋節啦、農曆新年啦，都係會有燈會嘅啦。嗰度指引好清晰、好正式嘅，係咪 ？A、B 出口咁我哋 A 出口出去就得㗎啦嚇。但係如果講清楚先，如果等陣見到係好多人嘅咧，咁我哋就唔去㗎啦嚇。嗱 A 口。原先咧，我哋仲有幾個地方想去嘅，白雲山，嗰個貓咪燈飾啊，睇社交媒體全部都係人。永慶坊琴晚睇見㗎啦，入地鐵站已經係咁嘅。咁琴晚有諗過去永慶坊喎，唔去。文化公園咧，就應該係我先頭講呢幾個地方裏邊人相對少啲嘅。最多啊！哎呀，着燈嗰陣最多係嘛？真係嚇死人啊！咁多人留喺廣州玩啊！其實咧，中秋節通常都係咁，因為頂籠係3日假期嘅，所以咧其實係會好多人留翻喺廣州遊玩嘅。指引咧最快就係 A 出口，應該呢度過去啦，冇錯，我都記得啦。寫埋指住燈會喎，咁啊呢邊啦，呢邊嗱又幾好喎啲指引，都算醒目啊，即係叫做又有嚟過。又唔好同人逼咁樣啊！而家暫時睇上去咧，都唔算話行唔到嗰種。至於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咧，就係琴晚我哋食海鮮嗰度啦。咁啊，斜斜地過去咧，就係沙面島啦。沙面人好多人，琴日我哋都見到嘅。黃沙就一直向前行，係啊，嗰啲人就去沙面嘅。如果要去沙面嘅話咧，嗰度E 出口文化公園過去咧都幾好幾方便嘅嚇。話說文化公園應該係舊年嘅時候翻新過一次嘅，而家就再靚啲咁樣嘅感覺咯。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
佢因為中秋節咧好臨近國慶節㗎，所以咧佢會連同國慶節一齊有慶典。做完國慶節之後嘅慶典之後咧，就到菊展㗎啦。咁啊，所以咧中秋節開始咧，文化公園就開始熱鬧咯。阿姨同佢老伴咁啊咧過嚟影相咯嚇，想一下佢哋年輕嘅時候喺度心心相印嘅時候啦嚇。面前呢個應該係最靚嘅，夜晚開咗燈之後，呢個係廣州嘅市花木蓮花嚟嘅。咁有啲兔仔，咁啊今年應該係兔年啦，帶埋啲小朋友過嚟。小朋友咧，到佢大個咗之後咧，再攞翻出嚟睇咧，就睇到㗎啦。以前咧，我哋仲要晒相啊，而家啲手提電話啊，啲功能啊勁咗，尤其我哋用呢啲咧嚇，唔好講邊啲啊，喺個雲端咧，可以睇翻個女細個 BB 嗰啲相咧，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情嚟嘅。所以點解唔換電話嗰個型號就係咁解啫嘛。我試過有一次，好耐啊，咁咧唔舒服咁啊，去入院咪就係都正常噶啦。隔離床有叔叔，咁大家吹水啊嚇。佢話：哎呀，嗰個孫啊細個啊，嗰啲相啊都唔知揾唔翻。我話嗱，我女10年前幾多年前啲相全部喺齊度。哇！睇到佢話點解你可以做得到嘅咁？佢又試過喺外邊街咧揾人幫佢整使錢就使咗啦，又揾唔翻。咁咧，如果咧而家有手提電話嗰啲功能啊、雲端啊，咁你就可以擺咗落去。咁啊，我哋咧有時候細個啊，阿媽帶過我哋嚟文化公園嘅相咧，其實都冇咗㗎啦。咁隨住而家啲科技越嚟越先進咧，我相信到我老咗63歲退休嗰年咧，一樣可以攞翻出嚟啲相俾個女睇。嗱，BB 嗰陣我同你去呢度啊。咁咪開心咯！嗱，我哋就真係怕人多啊啫，就冇話揀夜晚黑嚟。如果開咗燈 OK 靚㗎嚇。咁大家如果真係想嚟咧，其實佢哋啲燈啊一路會擺到去國慶節之後嘅，即係應該係10月初啦嚇，10月8號啊左右先至會拆㗎。咁如果係想翻嚟懷念一下又有時間嘅話咧，你唔使等人多㗎嘛，係咪？平時揾個夜晚行過嚟睇下都得嘅。哦，呢度仲有賣車嘅添。嗰啲位置都變晒咯。以前呢度仲有，係咪呢個位置咧仲有摩天輪玩嘅？摩天輪喺正門嗰度。喺正門，即係嗰個方向啦嚇。咁佢啲指引都好清晰啊！嗰度又寫住康王路喺邊度過去，祈苑喺邊度，文明園裏邊都幾好行㗎。摩天輪㗎啦，以前。咁同埋咧喺呢個口出去咧就係13行啦，即係賣衫嗰度啊。咁喺嗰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到夜晚黑咧影相都好靚嘅，佢打啲燈喺上邊咧，文明園裏邊有啲煙咁噴出嚟嘅，有着燈嘅花啦，又有一啲真花啦。雖然係睇唔到佢着燈㗎，但係感覺上咧今年好過舊年。舊年有幾個公仔係好浮誇嘅，即係睇上去企喺隔離係會驚㗎嘛。即係佢做得可能太過唔生動啊，有啲咩宇航員啊，咁今年就冇搞嗰啲啦。而家唔多人㗎，而家係最少人嘅時候，因為熱，係因為而家好熱。咁啊，去到晚上開燈啦，咁就非常多人，起滿人啊！係啦，喺度倒數啊！喺度倒數等着燈啊！哎呦！除咗燈飾以外咧，呢度仲會有盆栽睇喎。嗱，呢度啲盆栽整得幾靚，係咪原先就喺呢度種㗎？好貴嘅。定係搬過嚟㗎？以前我老豆好中意種呢啲嘢，後尾種下都種唔到，咁咪唔種。好似整到一棵樹咁啊！
唔係呢個梗係唔會啦，人哋有專家過嚟搞噶嘛，即係華南植物園啊嗰啲專家過嚟，咁佢搞唔會搞到中死。我老豆就話啫。有作品嚟啦啲係。嗯。裏邊都有。呢個叫母女風韻啊！佢宇航員都仲喺度啊，搬咗過嚟呢邊。有呢個叫西關院，入到去裏邊咧，仲會有畫展啊、藝術展啊、攝影展嘅，全部都係免費。真係喎，好明喎。個公園係好舊㗎，所以咧其實佢面積唔係好大。如果你唔係慢慢睇，即係走馬觀花，好似我哋咁咧，30分鐘咩都睇晒㗎啦。咁尤其如果你係冇乜情懷，湖嘅啫嘛。係啊，咁多個市中心嗰啲公園，兒童公園冇咯。兒童公園唔算公園啦，而家已經都冇咗啦。仲有中心堂，咁喺呢度咧係會有粵劇表演睇㗎。咁啊，如果但係佢係冇冷氣啊，又或者睇捉象棋咯，象棋比賽啊，係仲會有㗎。鏡頭正前方呢度望過去咧，我哋係懶啦，唔過去啦。嗰度係會有售票處嘅。中間呢個二龍吐珠啊，應該係定係二龍爭珠咧？嗰個夜晚開咗好靚嘅，裏邊又有燈，好立體感嘅，兩條龍對住喺度影相，超正啊！妹妹咁着到幾靚咁啊，同阿婆婆啊嫲嫲影翻張靚相咯。呢度咧就中間有一次好似直播我嚟過嘅，咁咧佢會着晒燈噴煙，咁啊同阿爺啊抱住個孫啊咁啊過嚟影相咯，又係好開心㗎嚇。上邊咧就係嗰啲半糖唔瘦啊，因為始終呢度係荔灣區，佢咧係要揾翻啲主題嘅，超多人喎，大家都喺度一齊影相。咁至於對面咧，嗱呢度一行出去咧，呢個位置就係南方大廈。有地鐵嘅原因咧，打卡快啊！依家咁咧喺呢度咧要去北京路咧非常容易嘅啫。嗱，考下大家啦，如果唔坐地鐵點去啊？等我諗下先，去翻濱江一路去經過哇都唔記得晒啲名啦，經過嗰啲碼頭啊，天字碼頭係一路去到天字碼頭咁啊，往北行啦，去北京路。依家唔使嘅。依家咧6號線開通咗咧，一陣到㗎啦。呢度係入口嗰個位置，又係好多人影相喎。十里燈街靚㗎喎，應該。文化公園站，我哋喺呢度出翻嚟，好清晰嘅指引嘅，往右轉，咁樣咧就可以去翻地鐵站，咁啊過去北京路㗎啦。我哋當然唔係啦，如果咧各位係即係好似我哋上次去廈門咁咧，要叫特種兵旅遊啊，你要好快咁去幾個景點，咁點辦咧？嗱，文化公園好似我哋而家咁。我哋先頭係4點半嚟到，而家5點多少少。你望望就得㗎啦，咪好睇睇多幾眼咯，係咪先？肚餓咁啊，邊度有嘢食咧？咁又可以嘅啫嘛。而家咧坐6號線過去北京路。如果你話要揾嘢食咧，呢邊就不多啦，尤其係小食嗰種。如果咧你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得到碼頭嘅省總碼頭嘅。咁啊，一直往前行轉左咧，就可以去得到北京路。不過如果你係行路咧，行到呢啲。先頭我哋講個位置，我哋成日去西朗市場買雲吞嘅。其實嗰個檔口以前咧就喺後邊㗎啦，就喺文化公園出嚟轉左嗰度嘅。至於飲茶咧，喺廣州我哋其中一間比較推薦嘅咧，就叫銀燈食府，亦都係我先頭
指住嗰個方向，我哋唔去啦，太多人。如果你話啊，我哋唔去北京路啊，而家要去沙面島，其實先頭睇住我哋出到嚟嘅指引都好清晰啦嚇。A 出口出嚟，往右轉過馬路，我對面又得 E 出口，文化公園站 E 出口，跟住啲遊客一齊過馬路，就可以去得到沙面島啦。去完沙面島再往沙食海鮮，你點樣嘅順序都可以嘅。咁啊，我哋即係琴日已經去過往沙食海鮮，我哋今日又去多次啊，去北京路啦。B 入口好似仲快啲喎。其實一樣嘅 A 同 B 兩個地鐵站係好近嘅。嗱，而家嗰啲人開始出嚟啦，同埋擺晒鐵馬啦。我哋喺度大嘅就知道點玩噶嘛。都係地鐵站啊！原來呢度仲有呢個寄存喎，自助寄存，同埋呢度有洗手間啊嚇。呢個因為地鐵站比較新，所以會有洗手間。咁寄存你俾少少錢，唔使孭住咁多行李都好啊。哇！但係都唔算好貴，2蚊一個鐘，細貴，大貴啊5蚊一個鐘接受到。呢個地鐵站咧係會有2條線路啊，6號線、8號線。8號線就買餸嗰條線，即係沙苑市場咯。先咧就遊客嘅一條線去北京路啊、海珠廣場啊、又或者係東山口啊嗰啲都可以噶。黃沙係啦，好多都得嘅。咁啊就係咁啦啊！我哋坐去北京路。如意坊都算係嘅，其實。如意坊係啊，嗰個就係荔灣湖啦嘛。甚至乎再遠啲，你係可以去植物園、華南植物園，都好多嘢睇。不過我哋好少去。係20蚊門票。行到你一直行一入去。長板嘅下嗰個站，天河客運站，燕塘長板。下一站海珠廣場，海滿城2號線。太誇張啦！咁多人喎，我哋而家海珠廣場地鐵站，咁啊諗住去食少少嘢先，因為太熟悉啦。咁啊去蝦餃妹睇下有冇位，有位蝦餃妹飲個茶，食個點心，然之後再過去北京路嗱，跟住我哋玩就識㗎啦，係咪熟啊嘛？唔使好似去廈門咁樣揾個點心食下都冇，再誇張，實在誇張。幾多人？咁係嘅，因為呢度咧係2號線同6號線嘅交換站啊。咁咧，如果你要去廣州南站咧，其實係可以喺呢度轉線㗎。個地鐵站突然間醒起，又擔心蝦餃妹滿座。咁我哋嚟海珠樓呢度睇下有冇嘢食，因為佢平時係飲茶嘅啫，今晚唔知啊，因為差唔多，因為而家已經5點半㗎啦，唔知會點啊，睇咗先嚇。冇我哋就去食牛腩河粉。我哋入咗嚟海珠樓啦，喺我右手邊，大家喺鏡頭應該都睇到㗎啦，全部滿座。咁啊，第二就係肯定唔會有點心㗎啦。而且咧，仲要係雖然可以單點菜式，即係唔使點套餐，但係咧係中秋節菜單嘅，咁啊都係咁啦。我哋求坐下舒服啲，食少少嘢咁嘅啫嚇。過節就係咁噶啦，所以點解我哋尋日就食咗中秋？琴日食咗中秋嗰餐飯咧，非常明智。明智啊，真係！三文魚魚乾臘味焗飯咁得意啊，都要88啊！都變成啊食呢啲。XO 醬焗小青龍138係一隻。仲有黑松露有米豬，呢啲要預訂嘅。豬手58，大扇雞168。168係一隻半隻？半隻，一隻。168，尋日嗰個168一隻。係啊。XO 醬牛肉粒108，咁呢啲叫做食飯嘅嗰啲菜咯，宴客嘅菜咯。粉絲煲要一個係嘛？定係茄子煲粉絲煲咧？唔好茄子啊！好油嘅茄子煲。係啊，好油嘅。咪要個炒麵咁啊係啦。哇！你粉絲煲又炒麵。哦，咁啊係。嗱，你食唔食一回事啊？琴日我哋嗰個炒牛河係28，呢度48。過節係咪？
要個蘿蔔糕啦，係嘛？哇，36蚊，嚇得我啊！其實寫好晒啦，同埋要隻乳鴿咯，正常嘅落好單啦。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而家廣州人咧過節咧就係咁樣食飯㗎啦，即係佢唔會話喺屋企煮㗎，仲要分幾輪嘅咯。哇！一家幾口仔仔一堂咁啊，食翻餐晚飯，見下面傾下偈咁咧。我後邊嗰啲咧就係預先冇 book 位嗰啲，呢邊咧就預先有 book 位嗰啲。係咯，你整翻啲飲茶。呢邊預先有 book 位咧，就可能預先落好單揀好菜式嘅。好似我哋呢啲咧，就可能單價會貴啲嚇，但係咧就有位，係咪應該係咁理解啦嚇？選擇少，哇！大家睇下，所以你話過年同中秋嗰啲價咧，149蚊，150蚊有找。大家平時有睇我哋嘅影片，係啊，呢啲係打唔到包翻俾個女啊，就算係都得個半嚿嘅何苦咧？就係咁，149。平時喺呢度飲茶係大概使60-70蚊到啦，好豐盛下㗎啦，到70蚊到啦，嚟過2次呢度。有特價，有各種嘅咁樣樣，揀擇又多，仲要食嗰啲咁嘅鮑魚飯。你今日仲邊有鮑魚飯？所以各位觀眾以後想翻嚟廣州遊玩咧，最好避開啲節假日，又或者咧，如果你係要節假日同啲親朋戚友去食飯咧，好似我哋咁樣，就算你冇辦法預先 book 位都，我哋琴日咧喺我哋後邊嗰張台啊，係冇 book 位㗎，我記得我聽到係，佢都係後尾先嚟嘅啫。唔係後邊係隔離嘅，我聽到係，即係都仲係有位嘅，又唔使加一，正一咧就冇得諗㗎啦。好，乳鴿送咗上嚟啦，等咗好耐㗎。又唔算耐㗎啦，但係就貴我哋都理解㗎嚇，理解過節梗係咁㗎啦，我都想覺得。要俾 OT 錢㗎嘛，味道係點咧？試過先知，因為以前食過呢個乳鴿好食，係咪食過啊？呢度食過好食嘅，睇個樣都唔差，睇下又得唔得咧？好似呢個位置咧，佢都斬開，有心思啊，幾好喎！啲同事咧，所有嘅嘢食都送埋嚟啦，蘿蔔糕切得幾齊整，正常㗎啦嚇，因為諗住咧都係預製嘅，蘿蔔糕就係預製嘅，冇人現場做㗎嚇，自古以嚟都係預製嘅。我仲有呢個又係，個樣又幾好喎，賣相夾得唔得咧？都係得得啊，係啊，老婆都話得就得啊。脆皮又爆汁啊！唔會因為過節做得差。通常咧呢啲咧就要睇個老闆啊，包括最主要係個老闆啦。老闆孤寒，咁啊有啲少啲人做啦，橫掂都係加班費啦，唔捨得俾，咁咪個個做到踢晒腳，出品就會變差啦。點解咧？以前我哋洗衣店就係啦，慳錢啊嘛，翻工邊係捨得㗎？縮減開店時間，工廠可以唔使當日做就唔使當日做，過幾日先做啦。過幾日做嗰啲嘢咪差咯，包括鋪頭下邊收衫又係時間短咗啦，客人咪唔滿意咯，係咪先？過節嗰個又想翻屋企，呢度咧就至少唔會啦，起碼出品可以保證到啦，貴還貴啊！因為咧，接嚟試下呢個啦，煎得好唔好啊？我對蘿蔔糕要求都幾高嘅。可以蘿蔔糕功夫係好多嘅，我見我阿三叔整過啊，佢淨係講咗嚟，講完一次都已經呆咗。你唔可以加水嘛？係啊，好多功夫嘅。因為蘿蔔係會出水，雖然佢係平價嘢，但係佢會出水嘅。咁咧一擺落去，如果出水咧，咁啊唔使要啊，散晒嘅。唔係。你白蘿蔔有部分係攞嚟刨絲嘅，刨咗絲之後咧，咁你就攞啲鹽嚟醃佢，先出咗鐵水先。咁然之後咧，有部分咧就切大粒嘅，切
切咗大粒之後，你就再嚟煮翻嗰個煎米粉。仲有啲黑胡椒粉嘅味喺裏邊，整得幾好。好食啊！咁可以喎。又有臘味嘅味。飲茶啊！係啊，當飲茶啦。原先都係諗住嚟飲茶。小遺憾嘅，佢冇配豆瓣醬啊，不過冇所謂嘅，唔好食咁多嗰啲。即係維試埋呢個。呢個我哋叫咗係當主食啊，唔叫嗰啲咩炒粉啊嗰啲啊，因為老實講唔平就食多啲，唔平咪食少啲咧，係咪？雞蛋，感受下啲氛圍咁幾開心啊，係個個都一家大細嚟嘅，係我哋兩條友撐台腳。好少可以喺一個大廈裏邊食到咁有樂氣嘅，要好有運氣先得，即係好多都係冇明火噶嘛。最起碼呢個咧食起身咧有鑊氣。呢一棟樓係好多年，只好似係59年落成嘅，好舊㗎。後尾幾經易手，就去到海印集團手上，依家運營緊。呢個咧叫以前最舊嘅呢棟樓啊，最舊嘅交易會。其實咧再往前數咧，喺呢棟樓未落成之前嘅交易會喺邊咧？你估下喺邊？文化公園，係啊，就係我哋啱啱去嘅文化公園啦。咁咧就將建國之後咧廣州喺中國嗰個歷史咧嗰啲叫咩啊？嗰啲一個節點咧連埋晒一齊啦。文化公園咧嗰陣國家好窮，廣州咧作為一個出口嘅地方，就要做啲展銷會，就喺文化公園第一代。然之後咧，慢慢咧就嚟咗呢一度舊交易會，下一步先至係過去流化湖嗰邊。咁而家就去咗琶洲4代。第一代我哋啱啱去過啦，而家文化公園變咗睇燈飾啦嚇。而家呢度咧第二代繽紛時裝叫做舊交易會。食啦！今日過節150蚊，149。係啊，佢嗰啲中秋嗰啲菜單都改晒啦，所有菜單都改晒。咁如果咧翻到嚟海珠廣場遊玩咧，就食咧呢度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嗱，好似我哋咁樣。譬如今日咁樣，哇，好難揾到位喎，咁啊，跟住我哋就有幾個選擇喺前邊俾你推薦大家。第一個華夏大酒店唔係喺度咁大隻字寫住啊，應該都唔會揾唔到啦。下邊有巴士，有永東巴士，有粵港巴士翻香港嘅，翻澳門嘅。咁咧就有稻香啊，廣州稻香咧就好老實講啊，好過香港稻香我講嘅嚇。係啊，有事件證實過㗎啦。咁啊，呢個第一個啦。仲有間叫百樂門啊，食粵菜2個。第二，如果要飲茶咧，就好老實講啊，出品就不怎麼樣，但係個地理位置極好極佳，就喺呢度咧。德雲宮上去呢度德雲宮，咁啊再往前行呢個位置咧就叫泰康路。泰康路咧一路行過去咧就有幾個餐廳嘅，一路行一路講。咁如果喺呢度行過去咧，好少夜晚行嘅嚇。呢度咧就係廣州起義路啦。嗱，嗰棟樓咧，我哋細個住喺大南路，就係嗰棟樓啦。嗰棟樓起咗東山小廚咯，東山小廚可以啊。係嗰棟樓咧，就係我哋細個喺大南路同阿表弟啊、堂細佬啊玩燈籠嘅時候咧，就係嗰棟樓啦。而家就起咗棟樓，所以我哋細個住嗰個地方冇咗咯，就係咁行咧。我哋啱先食飯嘅地方咧就叫海印繽紛廣場，即是話第一個右上角寫住係1959，最初佢就係廣州交易會嘅地方嚟嘅。咁啊喺呢度咧先叫廣交會。以前嗰啲喺文化公園咧都叫土特產交易中心啊、交易活動啊咁嘅啫。喺呢度呢個位置落去嗱，睇到啲人啊，手扶梯嗰度咧係可以落得到去海珠廣場地鐵站嘅。廣州解放了就係從呢度開始入省嘅。咁啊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叫廣州起義路啊嘛。咁當時嘅市政府啊就喺呢度一路行到尾就會見得到嘅啦。仲有件事情係咁嘅，有啲不是極光彩嘅東西啊！呢度起地鐵當時2號線、6號線
搞到條路咧塞晒車，咁咧咪起地鐵啊大事啊，梗係遷走佢啦，冇計啊！但係後來咧啲科技普及咗啊，開始出現有樣嘢東西叫無人機啊。咁有人攞啲無人機影佢拍到點條路起到點啦都發現咧嗰啲工人喺度打籃球咁樣，即係你圍住一個地方嚟打籃球咁樣，好好笑噶嘛！喺嗰個石像底打籃球啊，笑到你啊！咁後尾咧俾媒體爆出嚟，最尾咧就快手搞掂咗，搬晒啲工人走，之後都係冇位咪嚟大家樂咯。係啊，因為假日呢啲佢肯定啲菜呢啲反而冇咁多人啊，又唔會貴啊。粵菜啊，逢係粵菜咧，中式節日啊，好多人啊，而家食飯就係咁噶啦，全部喺門口要等位。咁點解要等位咧？事情係咁嘅，因為佢哋分幾輪㗎。呢啲咧係第2輪嘅客人咯，應該係7點嗰陣入席嘅。我第一輪咧5點鐘啊要坐低開始食㗎啦。老人家咁啊坐晒門口就等位咯，係啊。好單嘢俾我老豆啊！係冇 book 位嘅咪呢啲咯，其實都可以咯，係啊。但係呢啲都滿座咯，所以話放假好多餐廳都唔開啊。呢間新開嘅餐廳我上次食過一次㗎，咁啊出品都唔差㗎。到今日咧又食，如此喎，仲要連越南菜都坐到滿嘅。呢間咧我又嚟食過啦，出品都唔錯㗎。不過咧呢個就唔會話3代同堂咁入去食嘅，都係啲年輕人啊、遊客啊各種咁咯。都唔係喎，都有喎。食雞啊，越南菜都有喎。諗日式料理應該人少啲啦嚇，嗱，起碼門口冇人排隊咧。至於川菜情況又如何咧？川菜就冇咁火爆啦，相比之後，係。梗係啦，今日放假，同埋呢啲鋪頭啊，佢平時係做批發㗎，所以梗係關門啦。就算係平時都唔好行高大街啦，我哋行前邊大南路啦。哇！呢度又可以緬懷下我細個啦。我細個咧喺呢度附近住嘅，咁啊好大個先敢行上嚟呢度㗎。咁啊以前咧喺呢個位置係陽光，咁啊食香肉嘅，而家梗係冇得食啦，傻嘅咩？咁啊前邊咧仲有個蛋撻鋪，咁啊賣嗰啲蛋撻啊、酥皮包啊嗰啲咯。咁啊今日咧應該仲會有嗰種豬籠餅啊，應該係咁叫豬籠餅啊，係啊，前邊有賣嘅。咁啊大南路啊、起義路呢度咧，啲屋啊當然係翻新過啦，但係嗰種感覺仲係細個啊、初中啊見到過中秋節嗰種感覺咯。咁啊梗係啲車啊唔同咗啦冇咁熱啦條街，因為有而家好多都係電車啊嘛。咁啊呢度咧用大蠔，我哋咧當時細個即係中秋節啦，唔敢行嘅。即係中秋節你又可以攞住個燈籠周圍去啊嘛，同啲小朋友玩啊嘛，但係都唔敢行越大蠔嘅，因為裏邊咧聽講有拐子佬喎。以前係用蠟燭啦，而家就用電嘅。咁啊，其實前邊咧就係我哋細個食到大嘅餅鋪咯。咁啊，佢今日都係會開門嘅。陳皮雞仔餅48，雞仔餅38係嘛？後邊嗰啲咧就係豬籠餅，其實同我哋喺榮華樓見到嘅咧都係大同小異。咁係點會有咩唔同咧？應該冇嘅，攞個意頭咯。幾多人？亦都有遊客嘅。明華呢度咧就食情懷真係從細個開始，我認識有雞仔餅呢樣嘢咧，就從佢哋嗰度開始啦。係啦，係我嘅情懷。但係如果講近期我哋食過比較好嘅又性價比比較高嘅咧，就反而係榮華樓啦。因為點解咧？我哋試過有一次，佢就100幾年情懷。係啊，榮華樓咧，我哋試過有一次就食完飯送張券，可以落去換蛋糕或西餅定雞仔餅，只可以換雞仔餅。我哋問佢唔想食雞仔，因為怕佢裏邊咧嗰啲肥豬肉太多。咁唔想要雞仔餅，咁佢話唔得一定要雞仔餅。不可收拾。係啦，一食過之後，佢食晒，我冇食過。好好食啊！佢裏邊冇咁多肥豬肉，夠薄、夠脆、夠香。唔係中秋咪送咗一包俾我老豆。上次去買過。哇！整得咁好食即係覺得特別好食。
咁啊，所以大家以後翻到嚟咧，要買雞仔餅咧，就可以試下榮華樓啦，因為有龍津路，性價比都唔算話好貴，佢28蚊一斤，但係佢係食28蚊一斤，好好食。下次去試下。而家咧就變成咁啊！我哋細個咧就住呢度，所以每一次經過麗峰咧，我都會講下。以前就喺呢度行落去下邊，咁佢有2個入口嘅，其實另外嗰個入口應該仲落得到嘅，不過下邊都已經係變咗好似一個廢墟咁啦，冇理由落去啊！餐廳多嘅，好似啱先嗰個諗住。以前細個咧就喺呢度落去㗎啦，而家唔好鬼行啊，黑鬼掹掹。就喺呢個位置，呢度一路去咧，就係細個住嗰條街就係咁樣樣嘅咯。係啊，咁依家咧都仲有幾戶喺度住，後邊就唔敢行咯。係啊，後尾咧就即係我出世啊，咁啊即係冇理由，即係我媽嫁俾我老豆，冇理由仲喺度住咁細，好細嘅間屋。阿叔又大個，姑姐又大個，咁咧然之後咧就搬咗去前邊。就係等陣都會見到㗎啦嚇，就係嗰個話法國酒店咧隔離嗰度入去裏邊叫天馬巷呢個地方，咁啊呢度咧就係我長大嘅地方㗎，就喺度玩燈籠啊，同啲表弟啊、堂細佬啊咁樣樣咯。有時又試過，因為咧香港啲表姐表哥好少會中秋節翻嚟㗎，以前啊喺國內啊都唔係節假日嚟㗎。香港更加冇可能啦，要開工噶嘛，係咪要讀書噶嘛？咁啊，所以咧就好少會中秋節咧見到香港啲姑媽啊、阿叔啊嗰啲嘅。呢日大個咗咯，就讀初中咯，咁啊周圍走啦，去到附近啊揾啲初中同學仔玩下咁啊。譬如前邊有一個叫咩名，我而家都仲記得，冇理由開人哋嘅名咧。就喺呢度住行入去嘅咯，嗰個方向行過去就係書坊街，一出去就係嗰堆日本料理店啊、惠福東路嗰個方向㗎啦，成條食街旺到爆炸，大家唔好睇見呢條路好似咁冷清嘅，一穿咗過去，刺激到咩咁啊，食到天光咁啊，好似。大家千祈唔好以為呢度哇咁黑，路燈都冇盞，係咪去錯咗地方郊區啊？錯！1960幾年嗰陣呢度係郊區嚟嘅嚇，但係依家就梗係唔係啦。你一行到盡頭，咁就好多餐廳好多嘢食㗎啦，日式料理店啦，直行就轉右咧就可以過到去大佛寺啦，又或者長期排隊嘅大家飯咧，全部喺晒呢一堆。如果各位觀眾好似我哋啱先咁樣喺文化公園出嚟，你翻到嚟你未必話好似我哋中秋節揾唔到位㗎嘛，又未必好似我老婆咁突然間肚餓㗎嘛。咁咧，我建議都係去翻北京路地鐵站出嚟會好啲，你揀翻遊客食嗰啲啦，係咪先？一行完條書坊街就會見到好熱鬧啦。咁但係咧，因為日料街啊，呢度日式料理街咧，因為種種原因啦，但係眾所周知原因咧，所以咧就好多餐廳咧都冇咗㗎啦，做日式料理就喺度轉型中，就變咗一啲韓國料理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嘅餐廳啦，港式茶餐廳咁嘅。咁咧斜對面行過去嗰度咧，嗰個位置就係鹽運西街嚟㗎啦。細個嗰陣咧，咪就話，哎呀大膽啲就攞住個燈籠，就夠膽淨係行到鹽運西街，經過書坊街，行到鹽運西街就已經最大膽啦。嘅惠福東啊，北京路特別靚。其實我覺得惠福東係好行過北京路嘅，幾靚嗰啲燈，淨係嚟影張相都抵啦，嗬。我哋出門口之前有諗過，今晚不如去食個華輝拉腸就算啦，睇下華輝拉腸，睇下我哋當時我哋話唔食嘅原因咧，就係怕人太多啦。月15食華輝拉腸，好似又過分啲嘅，應下節都要啦，話晒都多唔多人啊？又唔算話好多人喎，最起碼我見唔到門口有排隊，咁啊都係廣東菜㗎，炒牛河喎，哇有位㗎。呢度咧就唔會話因為係中秋節，所以啲客人就少啲嘅大頭蝦越南菜館
永遠都係咁多人排隊嘅。到其實出路邊都有嘅。你話如果而家攞飛要等到幾時啊？嗱，其實如果真係要食咧，我覺得啊嚇，飛可以攞，咩攞張飛周圍行下先啊嘛。等到幾時你話啦？連韓國菜都咁多人喎。不過呢度咧就肯定係遊客喺度排隊㗎啦，就唔會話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咁樣家庭客咯。哦，魚蛋粉店人少啊，都唔算人少啊，都唔算人少啊。但凡粵菜嗰啲都係好多人嘅，超級多人啦。咁喺前邊往左轉咧，就翻去北京路正路啦。往右轉咧，就翻過去地鐵站嘅。如果講最多嘢食咧，就係呢條路嘅。哇，雞煲，仲有隔離又係雞煲，呢度係牛肉粉。咁喺呢度咧就係入去大佛寺嗰度咯。今日係農曆15嚟㗎，8月15啊嘛，咁應該都多人㗎喎。不過通常會朝頭早多人啲㗎。反而糖水鋪人少啲啦嘛，冇以往咁火爆咯，都火爆，係以往更火爆。呢個角度係打卡點喎，影相，個個遊客都喺度影相。咁同埋嚟到呢度咧，就可以聞到嗰啲好濃烈嘅臭豆腐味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差唔多要離開啊，除非你好中意食啦，都係要排隊㗎嘛。你睇，一樣係咁排隊啊。我諗除咗北京以外，即係講幾個大城市啊嚇，廣州嘅旅遊業咧應該佔比會幾多下。北京冇得講啊，古城係首都係嘛？好明顯啊，逢係假日啊，係啊，逼爆人。以前我哋細個咧，即係一到節假日咧，廣州就好似冇晒人嘅，因為要翻鄉下。但係依家咧就有少少扭轉啦，尤其疫情之後咧。嗰啲到譬如話農曆新年啊，諗住以往係真係㗎，成日話哎呀好塞車廣州，一去到節假日咧就好清靜㗎啦咁講。咁但係而家咧其實唔會啦，大家睇下今日就知啦。就算去到國慶節都係嘅，常來越秀。咩意思咧？哦，廣州咧就美食多。即係如果要景點啊，去白雲山。要景點就有白雲山。雞門票5蚊係嘛？4蚊啊？你到大假期佢係打發住。哦。咁啊，又可以嚟北京路呢啲免費嘅景點啦。係咯，點解啲燈冇晒嘅咧？咁啊真係奇怪啲啦。但係咧，廣州有一樣得天獨厚啊，其他城市咧都好難比擬嘅。深圳都得嘅，不過深圳其實都係冇咁多旅遊景點㗎嘛，冇咁深底蘊啦嚇。就係咧去啲南方城市，去到冬天嘅時候咧唔會太凍。嗱，你話北京咁，你又要睇雪，你當然可以去北京啦嚇。但係你話如果係真係想有夜生活啊，夜晚出嚟行下街嘅，咁廣州係唔會落雪㗎嘛，唔落雪咁咪有夜生活啦，係咪先？對對啦，就那個商場出來大門。呢樣啊真係要攞出嚟講下，點解唔著啲燈㗎？冇理由為咗慳嘢，肯定係壞咗。慳都唔慳嗰少少，慳嗰幾個燈籠冇道理嘅。係有啲電路。係啊，壞咗故障，去翻前邊過咗賣波鞋嗰度都着燈嘅，可能真係壞咗啦。啲月餅賣晒咯喎，可能。買第2件6折啊！哦，第2件6折。有啊，後邊咪有咯。月餅7折，冇咁嘅平喎。啊嗱，嗰度有寫。陶陶居係100蚊4盒啊！係。嚟咗。
大佬，連大佛寺都唔開燈。嚇！埋最後一個景點就係大佛寺，竟然發現冇開燈，咁神奇嘅咧？其實究竟點解咧？冇晒電啊！嚇，冇道理嘅。你夜晚同朝頭早唔同啊嘛，開咗嚇得我啊嚇！真係冇理由。呢度應該係廣州，如果揀10個最多遊客嘅地方啊，打卡呢度應該係其中一個。唔好話10大啊，5大佢都有份啊，係嘛？5大都有份啊！點會唔開燈啊？開燈，睇下大佛寺，咁啊佢個心先定啲啊嘛，係咪先？又或者係買個燈籠咁啊，小朋友特別開心嘅。讀書咪又叻啲啦。你就媽咧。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遺憾少少嘅就係仲未見到個月光咯嚇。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下集見。終於嚟到火車站，而家差唔多8點。不過今日唔算多人喎，以往咧打晒蛇頂㗎嘛，呢度上去。嗱，今日都有，但不多咯，同以往比。去嗰啲咩沙面啊嗰啲。哦，去晒啲旅遊景點啊。嗰啲啊，咩文化公園啊，一路係啊，如果以往收工時段，我哋都係咁上下時間走嘅啫嘛，超級多人嘅呢度已經要排隊㗎啦。係啊，塞住晒啊！依家人都唔多。而家以為係落錯車站。係啊，大家都睇見個時間㗎啦，各位。8點未到。